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冥想頻道。姐姐心靈燈塔密語，我係姐姐 Pinster。今日我哋將進行一個10分鐘星雲眠睡眠引導冥想。想象一下夜色包圍住你，慢慢咁將自己放到一個最舒服嘅位置，好似雲朵一樣支撐住你嘅身體，柔軟輕盈。星光喺你嘅周圍緩緩流動，而你就只需要喺呢一度安靜咁休息。吸氣，呼氣，將今日所有嘅聲音、所有嘅沉重，讓佢哋呼氣嘅時候慢慢咁消失。我哋用同樣嘅節奏再做3次深呼吸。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從額頭開始放鬆，眉毛、眼睛，全部慢慢咁放鬆落嚟。放鬆你嘅下顎、舌頭、膊頭沉落去，手臂變得溫暖、沉穩，胸口、腹部、腿部，一層一層咁融入雲朵裏面。夜空就好似一個無邊嘅海，
你就喺裏面靜靜咁漂浮，雲朵輕輕咁托住你，彷彿你越睡越深，雲層就越柔軟。每一次吸氣，個感覺就好似星光輕輕咁灑落你嘅胸口。每一次呼氣，你疲勞嘅感覺消散。被夜空輕輕帶走，吸入星光，呼出沉重，慢慢咁，你變得更安靜，更輕，更深。如果有任何念頭浮現，望住佢就好似一顆小小嘅星星，輕輕飄開。你唔需要捉住佢，唔需要回應佢，你只需要任由夜色將你嘅思緒撫平。感受一下你嘅身體，開始慢慢咁下沉，沉入雲層嘅深處，沉入星雲柔軟嘅懷抱。沉入一個安靜到只剩下呼吸同埋心跳嘅地方，你係安全嘅，你被承托住，你只需要安然入睡就可以啦。而家，讓呼吸自然咁流動，唔需要控制佢，唔需要嘗試，隨意正慢慢咁將你引向更深嘅黑夜，更深嘅安穩，更深嘅夢境。如果你嘅思緒開始模糊，咁就畀自己再沉一啲，再深一啲，
進入星雲嘅夢裏。